咁依家就嚟到 M2 第5條，2015年嘅。佢 A part 就係要你揾一個咁樣嘅不定積分啦。其實呢啲都好常見嘅，呢啲不定積分就係用 by part。咁我通常就會直接成嚿擺晒佢嘅，我咩都唔理，直接 x 3次 ln x，再減翻 x d x 2次 ln x，咁樣係應該點都做到嘅，完全唔需要理其他嘢嘅。咁就係 x 啦，咁要點做咧？就係寫前面 d 後面，再加翻寫後面，再 d 前面，咁樣就做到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見一見佢入面一啲變化喺度啦。呢度係 x 3次啦，x 2次講錯，dx 之後後面呢度係2x 2次 ln x dx 冇問題啊。咁其實我哋好明顯見到呢兩嚿嘢係相同噶嘛，咁即係我哋係可以整到一條式出嚟啦，就係1/3 x 3次 ln x 啦，再減翻1/3積分呢個嘢，積分呢個嘢冇問題啊嘛，即係1/3 x 3次 ln x，再減翻1/9嘅 x 3次，再加翻 c 咯，就係咁樣。咁呢個 A part 就做完啦。咁佢而家 B part 係講緊俾咗一點你喺呢個曲線上面，咁佢呢條曲線嘅斜率就係呢個伽馬，咁佢就俾咗曲線係會穿過呢一個點嘅，咁我哋就要揾翻佢嘅曲線啦。咁我哋就對呢個曲線積分啦，即係 y 係等於9x 2次 ln x dx。咁樣其實我哋啱啱都好明顯就可以見到，佢其實係同 A part 嘅積分係相同噶嘛。咁我哋就直接代翻入去就可以啦。1/3 x 3次 ln x 減1/9 x 3次。咁因為我哋仲係不定積分嚟噶嘛，所以我哋就要加翻個常數 c。咁因為佢話佢穿過咗1同4呢一點，咁我哋就代翻1同4啦。put 1/4 into equation 啦，equation 加碼，咁我哋就會得出咗地係等於3 ln 1減1，再加翻 c 嘅，咁即係我哋會得到 c 係等於5啦，冇問題。咁我哋所以 thus the equation of is y 等於，即係好簡單咁樣去代翻入去就可以噶啦，就係 3x 2次，得3次 ln x，再減翻 x 3次，再加5。咁其實我呢個位係補化到揀嘅，不過唔緊要，因為我哋佢係俾呢一度1分，即係我上面唔化簡都唔緊要嘅。